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ng Kasma。咁今日就想即係同大家一齊玩呢個 mini games 啦。咁呢個係第一個系列嘅第一集。咁我哋個 channel 咧就分開會有兩個人出片嘅。咁第一個就係我啦，第二個咧就係 Mr. J。咁我哋會輪流出片嘅。即係咧輪流出片，即係我哋每個人應該會有5至7個系列咁上下，一個系列有10至15集咁上下。咁呢個就係我第一個系列 mini games 咯，係啦。咁下一條片你哋就會見到Mr. J 噶啦，等佢下一條片應該2-3日之後出啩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我哋第一個 mini games 啦。咦？點解喺個 games 呢度嘅？係啊，呢個咧喺個 games 啊，係同埋我哋用呢個 Bandicam 去攝影，所以攝影嘅時間只得10分鐘，因為係未註冊嘅，係破解版嚟嘅啫，咁所以短少少。因為我買個 Bandicam 俾你。唔係買啊！我似上網揾，其實 Mr. J 就喺我隔離，自我介紹唔該。Hello YouTube，用咗大 J 個開場白添。唔好開名好唔好？唔好開大 J 好唔好？對唔住，咁從頭嚟過。唔好，係啊。開始再翻嚟啊！從頭開始。喂，哇你，哇係咩都搶唔到啊！喂，即係咧，你一路玩 Hunger Games， 你一路要喺度諗你要講啲咩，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。因為你玩 Hunger Games 咧，就係需要非常之集中。至於你講啲咩，又係第二件事。所以咧，下次都係唔玩 Hunger Games 啊！我幫你講嘢。你唔使。哇，冇傷喎。我記得上面有傷。咦？呢個 chest 俾人開過咩？哇！我見到有人喎，我都係走我好啲喎。喂！打我啊，傻仔，好痕啊！喂，唔係真係打啊嘛？喐我啊！哇！抌雪球你咁有種，唉死啦！咁唔緊要，我哋嚟多鋪。好，咁開始再翻嚟啊！好，開波。呢個傷我啊頂！好波係咩都搶唔到啊！掛機。哇！呢個傷 miss 咗，我算啦。哇！算啦，呢鋪唔使玩啊！呢鋪咩都冇。咦？都好。哇！全套金裝。俾條褲嚟啊！費事金裝先月㗎。喂，等我打呢條先唔得，我一睇就知佢冇武器啊！嚟啦！你有咩？我都冇。唔緊要，我用呢塊熟嘅牛扒去打佢。你死啊你！食我牛扒刺激啊！好撚熱。哇！死啊！走。慢慢行。哇！呢條橋。我記得呢個位咧，地下呢個位好似仲有個箱喺前面。呢座嘢咁宏偉嘅。
我起噶嘛。你教你起嘛？係。即係如果拎到第一，一定要呢個慶祝啦，因為我10年都唔拎一次第一。哇！今次拎硬啊！我屋企有支香檳，哇！拎過嚟啦！今次我哋拎硬第一啊！如果唔拎第一，又係鐵鞋。Iron Boots。唔拎第一，你切蛋糕俾我食。好啊！個蛋糕你買喎。好啊！結果拎第二。拎第二切生果。都好，生果都好，生果有益。哇！呢盤書你真係要切晒。哇 ！And the chest。你將呢個換咗去弓箭。啊，又好。跟住咧，啊，俾咗條褲嚟啊喂！冇條褲揞唔到嗰度。咪係咯，我個 skin 個 design 其實本身就係條褲。一嘢俾人摔中嗰度。我原係因為聖誕節先換個 skin 嘅啫。聖誕 skin 嘅。啊！你有冇發覺換翻之前嗰個啊？即係咧，係咯。我覺得你之前個 skin 靚啲。我都係咁認為啊。我都係咁認為，你嘅認為。仲有9個 player，哇！你好餓，你使唔使？我大把嘢食。大把嘢食你唔食咁啊冇用啊！唔係，即係咧食到食唔熟。哇 Yes！ 有3個食啦。哇！點？哇！呢個塔咁高嘅，唔得啊！我而家唔可以。都係個塔我起噶咯。唔可以再喺度遊行，我要去劈友。得翻7個，即係仲有6個對手。打埋呢鋪差唔多。你死啊你！嚟，你唔好走啊！鑽石夫。哇！我附魔燃燒喎。喂！切蛋糕，切蛋糕，切蛋糕。契弟啊！係女嘅。唔係我啱先拎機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這個笑話不太難。唔玩啊！咁呢集只係第一集嚟嘅啫，咁你哋係咪好？哇係啊，係咪好期待下一集我哋聯合一齊玩嘅片？唔係，下一集係你自己一個出啊嘛。再下一集嘅就我同你出咯。係咪啊？即係每人出5集先，跟住先再一齊玩好玩。一齊玩有嗰個乜嘢啲啊嘛。咁啊係。咁嗰陣時應該都係新年啦，係咪？哇！拎咗。介紹下呢個咩衰法先。呢個，喂，呢啲係咪應該一開始就做咗啲乜結尾先做啊？因為我一開始唔記得做。哇！呢個 is Jerry and Harry 啦，唔使講啦，大家好清楚啊。傻仔唔識嘅。好，係今集係咁多，拜拜。